Hello，大家好啊！今日係10月3號嘅朝頭早啦。我嘅 Facebook 啊正常翻啦，馬己仙呢依家得翻2599個朋友啦，歡迎大家揾翻我加翻我啦。另外馬圈逆行者呢個群組呢，亦都繼續嘅，可以去加入。另外啦，咁如果你想睇下我其他嘅群組啦，例如有呢個叫做 Hong Kong Blood Stock 啦，同埋 WeChat 賽馬群呢，喺 Facebook 度都可以揾到嘅。另外啦，咁啊，亦都有個網站呢個 HongKongBloodstock.com 啊。如果大家想知多啲我引入馬匹嘅資料啊、往績啊、或者係任何嘅 update 咧，都可以去 HongKongBloodstock.com 睇下嘅。用你嘅真身加入，唔使咁悶，傾下偈啊嘛。好啦，咁啊，依家係朝頭早9點15分啦，好早就已經做晒啲初選啦。呢次星期三夜賽咧就用 B 欄嘅。咁啊，會唔會有個好嚴重嘅偏差呢？要估嘅。咁頭場啦，可以攞嚟睇偏差喎。因為呢，即係你喺度不停喺度，大家都見到啦，頭注有不停跌啦。除咗啲賠率即係好難估計之外呢，其實啲馬呢，好多馬都未 ready 攞出嚟跑咧，就好似呢啲場合啦。呢場4班1200米，有邊隻馬 ready 嘅？妙玲瓏排11檔喎，交學費落班真係得㗎，3強10檔喎。唉，好多馬都未 ready。步速方面應該會快嘅。呢個馬交學費始終係隻 PP 啦，4歲啦依家。咁上季近過幾次，跟住之後都有俾個機會佢，諗住佢會繼續進步，結果冇進步嘅。但係而家落班呢，就非常之着數，你冇得唔揀佢嘅喎。佢有段爆發力嘅喎，但係即係唔係穩陣嗰啲馬咯。我等佢跑泥地嘅其實。大浪原田上季尾曾經有人問過，喂，佢好似追近咗喎，唔係咧，佢只係追嗰啲力弱嘅馬。咁結果之後咧輸2場，我冇睇錯啦。今年進步咗啲啲，係明顯進步咗嘅，係好咗嘅，力水上好咗嘅，但係未必夠爭 win pay 住咯。你如果投注4人賽嘅話，撚一票就夠啦。三號馬3強，我喺上場賽前講咗一樣嘢，就話隻馬明顯好轉咗，但係夠唔夠贏呢？我話應該未夠啦。咁佢頂住隻駿馬之寶逼近到隻雷神太保喺呢組度呢，其實夠爭嘅，因為呢隻馬越嚟越進步。4班有馬贏嘅馬咯，應該但係10檔唔敢揾去擺落去頭3選啦，因為佢分鐘呢全程外碟嘅呢啲馬擺落第4選啦，但係位置馬嚟嘅呢啲馬唔排除贏埋，因為對手好渣嘅。4號馬勝在當下啦 ，Toronado 仔咁澳洲馬嚟嘅，跑咗一場啦，都輸得幾遠下。羅富全馬房嘅賽前試閘啦，見到佢都係麻麻地嘅啫，跟前翻嚟啦，咁睇今次會唔會排一個3檔跟前少少跑啦？但係就唔係咁睇好，覺得未夠咯。有運行 Charm Spirit 嗰種真係唔叻咧，呢個種同埋要大隻細隻嗰啲完全唔得嘅。上次排外檔啦，輸咗冇辦法啦。今年暑假轉咗馬房之後，有少少進步，但係都係好似未夠。旺星叻未得咯，隻馬排12檔亦都難跑咯，要減下分先咯。試閘唔差嘅，神操唔差嘅，但係真跑麻麻地。團結戰靈啦，佢去咗貴福特馬房度嘅，咁但係跑咗都好幾場啦，跑咗成8場啦，都未近過。轉咗馬房之後呢，佢就有試閘嘅，翻嚟輸俾精彩福星啦，翻到嚟好咗啲啲啦，明顯地好咗啲啲，但係輸好鬼遠嘅。咁所以我仍然抱觀望態度，排2檔要靠賺咯。跑得出正常水準有權爭嘅，但係轉馬房我寧願觀望態度啦。妙玲瓏揀翻佢，始終佢係一隻佢喺4班尾啦，45分左右能夠爭披嘅馬嚟嘅。咁啱啱嗰場咧喺前面跟住翻嚟咧，好咗啲啲咯，唔夠贏㗎，1000米好過1200米，45分樓下馬嚟嘅。喺呢組唔夠贏，但係我揀佢純粹因為覺得，呢啲馬咧放埋得後追又得，起碼識贏，即係起碼贏過先啦。咁所以我揀馬方面排最上排先嗰隻團結戰靈嘅，但係兩隻馬都係邊線馬。信意上次有揀佢嘅，我就覺得哇，佢課閘都試得好好啊，泥地叻嘅馬嚟嘅喎，泥地 OK 嘅喎。見到最近咁，但係我就諗緊，咦唔係啊？佢之前試啲草閘咧，都其實唔算曳嘅，只不過咧佢跟前都唔得，佢留住嚟跑 OK 嘅喎。我喺度諗下，呢啲馬會好有冷味嘅。咁潘大衛未開齋啦，係咪都同你搏嘅咯？我諗下，喂，不如揾呢隻試下落第3選啦，冷門本能練馬師團體馬減分啦，繼續減啦，跑10場啦，減到落嚟依家係43分啦，前5名嗰場咪均速翻嚟咧，就慢時間翻嚟咧，完全冇威脅嘅，成堆馬近嘅，我諗難啲啩。凌風暴雪跑咗6場，亦都係未近過，咁啱啱嗰場跑第7，
跑完之後呢，就冇試習，功夫正常，我覺得係要再減下分。知道穩勝講過啦，呢隻馬 Radiant Tycoon仔呢，唔係話咁叻嘅馬，上場稍追啦，好似好咗啲啲，但係慢時間稍追嗰場馬佢真係一啲都唔叻嘅。咁啊，我諗減埋嗰1分落班35分反彈先算啦，上場稍追嘅咋，我覺得好似仲未夠。換身計數啊，補到出嚟嘅話，當然係喺度惡啦。合夥飛馳補到出嚟亦都惡嘅，因為呢組馬實在太弱啦。呢組馬呢，嗱，如果你話要揀馬嘅話，我有揀團結戰靈嘅，原來我以為冇揀到添，即係亂七八糟喎已經。嗱，你話3強啦，團結戰靈啦，呢兩隻馬明顯好少少嘅，但係呢，3強10檔啦，馬房得唔得㗎？所以我揾隻費行頭咯，順意嘅夾硬蝕落去嘅啫，純粹因為一定跑，同埋呢隻馬狀態嚟咗㗎啦已經，所以我覺得有權爭位置。妙玲瓏夾硬揀落去，擺落第5選。頭場賽事睇下交學費追幾多啦，睇下隻團結證明喺內欄追成點啦，同埋睇下隻3強走外碟會跑成點啦。呢場馬我估計知道穩勝應該會快少少啩，諗唔到有啲咩話會放頭嘅，本能會唔會放唔知。咁所以呢場馬最好都係6點40分跑嘅，最好都係食一食飯，慢慢遲啲後邊場次先玩啦。好啦，第2場啦，5班1650米啊，真係幾得意喎！呢個偏場呢場馬呢，喂，大家都見到14單 Q 噶啦，即係一睇落去，咦，14好惡喎，明顯。咁但係呢啲場合擺落3T 場合啊，嗰啲咪可以即係俾人中下啦。第一、第二就係投注額一定高啦。啊，佢偏偏唔敢做喎，擺落第2組，擺落第2場喎。因為馬魔法速遞先啦，咁啊去咗文嘉良馬房已經一路都係見到佢係隻馬好鬼鋭啦，一路已經 fit 噶啦。咁啊季代初出嗰場咧跑第2名啦，翻到嚟咧就輸得比較遠啲，俾隻無極勇將彈甩咗啦。無極勇將再出咧都跑到個第2名嘅。咁再呢隻馬咁啊去跑泥地咧都仍然跑到個第2名喎。依家用翻潘頓同你搏啦，都好耐冇贏馬啦。擺明係一隻4班馬嚟噶嘛，咁所以呢隻咁準嘅馬咧，而且好鬼 fit 嘅。10月30號之後咧冇再試習，狀態真係足夠咧，又可以贏馬嘅。2號馬旋風傳奇硬係覺得佢1650米唔到嘅啫，我好似1400好啲，1600都係麻麻地咁樣，所以我就冇揀到落貼士度，但係狀態係非常之好嘅，所以咧用到麥道朗咧應該會同你搏嘅，不過擺唔到落頭5選度，第6選嚟嘅啫。智旺財擺翻落第4選，純粹因為佢一個原因嘅啫。佢係谷草。4班都可以近啦，時間都靚啦，連續2次。上季尾嘅時候5班32分贏馬，贏完之後咧仲可以繼續上名嘅。咁佢基本上狀態冇乜問題啊，評分亦都冇乜問題，而且前置嘅呢隻馬，我係話諗下，咦喂，呢場馬咧咩快馬都好啦，佢都可以守住2、3位噶嘛，所以擺翻落去第4選。無極勇將 fit 啦，隻馬。前嗰場贏得遠啦，咁啊加咗成9分俾佢啦，上場咧都消化到個評分嘅，咁但係咧俾隻馬就頂住幸運福星嗰隻馬重飛啦，佢頂住嘅快樂老汪都係出色嘅第2名嚟嘅。今次咧如無意外咧排1檔咧唔塞嘅話應該係贏得嘅，咁但係始終咧今次個此消彼長啦個評分嗰個磅位拉翻近啲啦，魔法速遞有權贏翻佢啫。特別美麗，亦都係另外一隻貴福特馬房嘅馬啦。咁就見到佢跑咗3場咧，都係麻麻地嘅啫。咁但係依家落班啦，落班係咪真係得咧？即刻我覺得未夠住嘅，隻馬本身唔叻咯。勝在富祿啲 feel 仔，咁就係下線咪實標嘅跑中距離一定冇問題啦。上場都跑到個第6名，但係輸好鬼遠嘅第6名。咁所以咧係咪真係咁快得咧？我唔敢講。上市魅力都係彈甩咗佢嘅。我諗遲啲先啦，應該就係冇咁快啦，我諗要再減下分30分樓下先算啦，35分34分樓下先算啦。球王夜馬嗰場呢，一啲都唔覺得出奇嘅，我係好季初時已經講咗，呢隻馬根本係狀態嚟得唔錯嘅。你要諗一樣嘢啦，佢過嚟谷草得唔得？上場就跟前都係麻麻地嘅啫喎，但係唔知點解夜馬場跑得咁鬼好咧，係咪先？咁今次咧就應該有個正常步速排11檔啦，睇下佢識唔識得喺個2碟度中段踩油啦，希望佢唔好放頭啦。但係呢啲馬咧就喺呢組度咧可以爭邊線腳，爆熱轉咗馬房之後都咪又係冇氣啫，咁冇得賴人啦，係咪啊？冇得賴上手咯啩，冇得賴上2手咯啩。始終一隻唔識贏嘅嘛，本身因為我 Water Best 就係一早熟型嘅種，唔會進步嘅，而且隻1200、1200馬、1610係要捱嗰種嚟㗎。減到落嚟5班都仲未見到起色嘅，初出嗰場 OK 啦，跟住之後再跑麻麻地啦。今次執咗個大外檔，冇辦法揀到佢喎。但係計能力咧喺呢組度係邊線馬，當然唔夠隻旋風傳奇同埋隻球王咁好啦。領創動力排7檔減7磅，咁上場1650米啦，咁就留後跑都稍追啦。其實呢隻馬跟前啲跑會好啲嘅，今次希望佢能夠跟前啲啦。
字馬，進取飛馳1650米稍稍嫌短，同埋狀態好似跑嚟跑去都跑唔起咁樣嘅，後追驚追唔切。紅旺繽紛一隻未叻過嘅馬，睇唔到有轉變。我覺得上場輸過即係跑過第3名啦，只能夠講稍追啦，時間非常之慢啦，唔覺得好出色嘅。你睇下翻到嚟成堆馬咁輸俾宇宙之光喎，銳一咁掛住銳一翻嚟咯，你可以話慢時間大家鬥爆，佢稍追咯，我覺得未夠。武林至尊之前跑第3名，以為跑得翻咯，但係暫時咧當然啦評分係有着數嘅，但好似真係跑唔翻咁樣嘅，定係上次1800米唔到啦。我覺得佢喺呢組度咧會稍追，但係難咯。後邊馬方面，東方福寶應該延長啦，上市魅力應該係未夠狀態嘅。睇完細馬14單 Q 噶啦，大家都知。跟住之後腳方面啦，智旺財啦、球王啦、領創動力啦、旋風傳奇啦，再揀落去特別美麗啊、紅黃繽紛啊、爆熱啊、武林至尊咁，但冇辦法啦，14單 Q 呢條可能得個40蚊，都應該係最少我哋位置 Q 啩。你有第3場啦，5班1200米又一場5班賽，但係呢組馬咧好似又係有啲重心嘅，步速方面咧應該會正常，因為馬電信驕陽跑唔翻，之前跑過第3名啦，嗰個第3名咧係季內初出嗰場啦，慢時間賺翻嚟啦，之後2場我都話喂根本狀態唔夠嘅，咁減下咧減到落嚟呢個40分啦。但我成日都同大家講減2分咧就唔好揀嘅，但係咧如果有短時間內2個月內啦，佢係有轉路程、轉配備、轉馬房、轉班嘅話咧，因為咧落班咧係要留意翻嘅。呢隻馬咧，我覺得點樣你都要留意翻4重彩腳啦。咁呢組馬好多馬都減1分嘅，呢個馬勁者會係快馬啦，會喺前面走啦，但係一隻真係唔叻嘅馬嚟嘅。咁上季都跑咗好多次位置啦，跑4個位置啦，今年跑4次啦，終於落班啦。但係連續即係放頭都放唔出啦，放咗出嚟又捱唔到尾啦，除非突然間大變身啦，如果唔係應該難啲。三號馬時間寶上場就搖搖跑啦。追落去其實追得唔錯嘅，咁但係對住隻 fit 馬啦，咁靈里標區啦，咁就亦都係有少少能力嘅快樂奇兵啦。你輸冇辦法啦，跑贏飛躍精英同埋歡樂飛區喺呢組度惡嘅。咁今次呢，上次排一個9檔啦，今次排一個2檔啦，可以跟住個博士號位嘅，呢次應該可以贏馬交代啦啩。盛世威風其實呢隻馬咧等咗佢好耐㗎啦已經。咁其實呢隻馬我都話咗啦，呢啲馬即係即係輕磅嘅輕嘅參少爺咧唔係啲最叻嘅分子，你應該跑，即係應該係啲重啲身會好啲嘅。但係呢隻馬咧其實成日都有少少追勁嘅。咁今次咧用奧爾文冷腳咯，記住冷腳咯，冷門3重彩腳咯，轉配備有少少進步嘅隻馬。有型勇者有型勇士啊，咁呢就係沈立成馬房有啲條仔啦，見到佢上場肯追啦，但係今次縮翻落嚟1200米追幾多咧要估啦。咁但係見到佢上一次咧就追落去個勢咧係唔錯嘅。係唔錯嘅，但係就唔算勁咯，咁所以我驚佢今次追唔切啫。東方未已經有班啦，有能力啦，咁呢隻PPG 咧落咗嚟5班之後，已經經常地跑得近，季內跑5場啦，5場馬全部入晒獎金名次嘅。但係46462會唔會今次又跑第4定跑第6㗎？即係按個 pattern 計係咪啊？唔知啊，但係上次咧追落去個勢咧係跑咗第1名啦，翻嚟咧跑咗第2名翻嚟輸靈里標區啦，出色嘅喎。頂住開心馬，咁所以如果今次正常守到個好位跑呢，有權贏埋你添嘅。不過你時間波太強啦。宇宙動力啦，打斯巴麻仔排11檔應該追唔切，跑咗25次啦，贏馬嗰場都唔知點贏嘅，因為好慢時間唔叻。焦點1200米嫌短，但係呢隻馬狀態嚟咗，上次都係追得好鬼勁嘅，中州進落輸俾隻時間寶1/4馬位啦，咁所以今次喺呢組度呢，仍然可以爭位置。歐洲傳奇照揀翻佢，因為狀態嚟咗好鬼耐啦。咁但係12檔啦，睇下今次會點跑啦，睇下會留到落包尾扮跑啊，定係會積極啲隊出嚟啲揾位攝呢？要估。但係一隻邊線馬，幸運傳承成日都野飛嘅，因為呢隻馬試集成日都試得唔錯，但跑15次係完全未得過嘅。睇唔到有轉變喎。10月4號之後呢，佢有啲出嚟試過啦，輸俾有派頭嗰課集啦，咁咪正常都成日都係咁噶啦，成日試真集都跑得好，因為泥地集啊嘛。快馬加鞭評分冇乜特別嘅優勢，跑泥地好過跑草地。之前跑個 fit 字，依家好似用咗力冇咁 fit。但係呢隻係偉大馬房嘅飛躍精英啦。我喺上季嘅時候都同大家講咗啦，根本都唔喺狀態度嘅。今年季初都唔喺狀態度，但係上場開始跑得近啦。今次都會近嘅，但係
狀態都真係未夠啦，10檔亦都難跑。標誌多多如果補到出嚟咁咪得咯，但係似係攞保護權跑離地嘅，有得贏啦，應該麻麻地。咁睇完細馬之後呢，時間寶一定要揀噶啦，東方未影一定要揀噶啦，再揀落去啲咩焦點啊、歐洲傳奇啊、盛世威風啊，會好過電訊驕陽競者嗰啲咯。如無意外應該係3拖4 6 8嘅。好啦，第四場啦，4班1650米啊，咁呢場馬呢就係冇乜步速嘅，所以呢隻建測群英排一檔呢，喂會唔會 OK 啊？始終係一隻3班尾嘅馬，4班頂馬都上場鬥到翻嚟，緊鬥輸冇辦法啦，輸俾凡凡有餘，佢都好跑得好出色噶啦，快步即係正常步速啦，唔好係快步速啦。今次冇步速，排一檔賺晒嘅喎，冇理由唔揾佢做膽啊，係咪？咁2號馬補咗出嚟喎，呢隻顏色勇士喎，即係論文退出咗咯喎，已經唔得喎，呢隻馬未得嘅呢隻馬，係咯？咦？點解嘅第4場唔係論文咩？點解有論文喺度嘅？係咯 ，anyway， 自己心得啦，都係未 ready 嘅隻馬，未 ready。咁我諗遲啲先啦，佢會開始越嚟越近啊。始終我覺得跑離地會好啲，睇血統方面啦。本身隻馬唔叻噶啦，咁唔衝係得一隻係 OK 嘅啫，佢不嬲都係3、4班升落嚟，跟住落5班嘅馬噶啦，佢都唔識嘅。咁呢隻馬就睇落去麻麻地。加州活力好似跑唔翻，未跑得翻，應該咁講，未跑得翻上季最 fit 嘅水準，可能仲要跑下先。近2場咧都係跟唔住啦，中段踩唔到油啦，係唔知邊場嚟噶。所以呢啲馬咧，大家都知佢有少少能力咧。咁佢依家51分嘅，點解唔減分俾佢嘅？輸咗4場咯，唔知點解仲未減分啦。但係可能要落翻48分樓下，47分左右、46分左右開始先留意咯。江南勇士揀到冇馬好揀，因為好多馬都未 ready， 打落第4選嘅啫，冇馬揀嘅啫。夾硬揀嘅啫，街燈咁呢隻馬呢就開始近咗少少啦，前嗰場但係上場亦都係開始有少少近啦。今場馬我就即係如果冇咗隻論文呢，我會擺翻落去，我會將佢擺翻落去第5選嘅呢隻馬，拖腳一定要超旺財咁就得咧。呢隻馬就純粹揀一個原因嘅啫，守好位跑嘅啫，純粹因為呢個原因，因為其他馬好渣。講完啦，冇特別嘢講。跑啲馬跑泥地好，跑草地嘅，但係佢有狀態咯。活力精神 Adrosen 個仔咁排11檔留住嚟追一段咯，冇問題㗎，留住嚟追一段咯。上場都追到個第3名啦，但係上場咧佢賺晒時間快，翻到嚟輸俾隨意威威，頂得住古惑大師啊，隨緣得勝。當然唔夠雙英雄跑啦，但係佢跟住翻嚟個勢頭唔錯嘅，會繼續進步嘅，所以喺呢組度咧可以爭位置。快樂之友應該未得住呢個 Ripchester 個仔啦，睇落去好似下次咪先一數嘅，好似係跳程即係要估跳程咯，我就唔中意跳程馬，成日都咁講。幸運同行，唔知點解我唔記得邊度咯，即係有條友成日都話哇冇跑過咁，但係咁4班大長途馬100米都嫌短嘅，唔知幾時肯走嘅，但係係只不過個啲力弱對手嘅啫嘛。唔識馬嘅可處就咁樣咯，唔識睇即係唔識馬唔緊要，仲要唔識得點樣客觀地分析一場馬咧，咁就好大鑊嘅。因為你分析錯一場馬咧呢啲馬繼續計落去嘅時候咧，你又會連帶關係計錯好多馬。呢隻馬我覺得佢係44分可以企得穩嘅，唔係1650米馬咯。我覺得佢要跑2000米打上咯。本身佢嚟香港嘅時候都講過呢隻馬唔叻噶啦。始終如一識得贏嘅喎，之前但係只係識得贏，唔識得跑披嘅喎。佢前嗰場唔知前嗰場定大前仗，總之見到佢係近翻啲啦。44分贏過馬，但係依家就好似冇上季咁 fit 咯。我寧願等佢減下分先啦。馬房有馬配合而嚟都好啦，唔信嘅。有色光輝12檔難跑 Dubious 應該係跑短少少好啲喎。上次均速翻嚟啦，慢時間啦。咁所以呢，我覺得佢等佢縮翻落去1200、1400落班先算啦。後邊馬方面有型人啦，咁呢隻馬就係譬如 Canto 仔啦，咁下次咪 O'Reilly 咁大熟噶啦，已經上場均速嚟完成啦。咁今次呢都仍然有，如果補到出嚟嘅話，喺呢組度呢係有權爭 Q 嘅。精算謀略係人都知佢有能力，但係跑唔翻咯。睇完細馬，如無意外應該係建測群英穩膽嚟嘅，贏唔贏到唔知啦。腳方面呢，係江南勇士活力精神超旺財夾硬揀嘅。街燈擺翻第5選啦，咁但係我就覺得嗰隻叫做如果有型人報到出嚟嘅話呢，就係建測群英搭有型人單 Q 咯。好啦，第5場啦，4班1000米應該係快鬥快場合啦。快馬方面呢，天火同人同埋隻飛龍在天比較快啲咧，其他馬都要追嘅，咁差唔多。因為馬不勞而獲先啦，其實狀態做好咗好鬼耐喎，咁用麥道朗究竟
點麥道林會騎下冠軍行嘅馬啦，騎2隻好似咁啊，另外仲有亦都騎下伍彭志嘅馬啦呢排。咁究竟佢係熱緊身啦，定係你過嚟度假咧，都真係唔知啊。因為佢今年暫時表現麻麻地嘅，跑咗2場都唔得嘅呢隻馬。咁但係咧呢隻馬落4班應該好鬼着數，狀態起咗嘅咯喎，係睇下幾時嚟料撳掣嘅啫。呢隻馬我就擺翻落第4選啦，始終跑谷草啦，3歲頂磅啦，但係隻馬有能力嘅。2號馬飛龍在天啦，有少少似嗰隻銀刺勇士咁，可能冇乜分喺手喎。贏完馬之後咧，上場縮翻嚟跑1000米咧，放到出嚟拉屎捱唔到尾，咁可能係因為排10檔嘅關係啦。輸俾天開心，天開心就係一隻班頂馬啦，遙遙日上嘅就係隻 fit 馬啦。咁跑贏都可以跑贏嘅天火同人，但係呢組馬咧係冇嗰啲馬喺度，咁所以今次會唔會賺到咧？我覺得可以咯。我就覺得佢喺呢組度可以爭下 Q， 贏唔贏到呢個天火同人唔敢講，因為天火同人喺入邊啦。咁如果天火同人起步之後繼續留後咧，咪唔得咯。但係如果佢能夠懟出嚟走啦，好似贏馬咁跑啦，55分應該可以反彈嘅。8歲老馬仍然係有分喺手嘅。咁所以我覺得係呢條2-3 Q 啦。但係我覺得有權3號贏2號嘅，因為睇下起步嘅時候睇下佢可唔可以頂到隻飛龍在天一陣啦。如果佢留住嚟跑就當然慢啲啦。4號馬心愛的應該係未 ready 嘅隻馬，試閘麻麻地。5號馬枕頭之星我諗過擺翻落第5選嘅，但係雖然排2檔啦，但係上場佢嗰個時間偏慢，佢係賺晒翻嚟。今場馬佢要再賺呢，我覺得難啲，因為對手好似強咗啲啲。6號馬天下寵兒，上年都知道隻馬係夾硬同佢搏場 win 翻嚟㗎啦。1200米贏嗰場馬都唔叻㗎啦，等佢跑泥地1200米先可能有轉變咯。草地1200米都贏唔到，1000米縮落嚟亦都唔夠快咯。我覺得排一檔難啲，但係邊線腳同枕頭之星一樣啦。英雄豪邁以前跑1000米特街嘅，排10檔難跑，咁啊上次都追落去咧就稍近啦，評分有着數喎，但係呢隻馬咧就非常之飄忽，長期只係限於4重彩腳。品德寶寶上場跑得非常之好嘅，咁啊上場放出嚟跟住追落，即係放落去啦，放出嚟跟住拉士咧就捱唔到尾，輸俾福聚同埋女神嘅，但係翻到嚟都其實頂住嗰啲澳遊波士嗰啲馬啦，唔差，但係喺呢組度咧，我覺得佢係一隻位置馬啫，因為對手強嘅。百里旺應該未 ready 啩呢隻馬，呢隻係 Holler 個仔，本身配種成績唔叻啦 ，Holler 呢個種隻馬亦都唔係話好叻。胡椒軍曹跑唔翻喎，我覺得。明顯地跑唔翻嗰種咯，咁所以之前曾經有場近嘅，跟住之後咪惹到啲飛咯，但係跟住之後我就話喂隻馬真係跑唔翻嚟，我覺得我有少少擔心，減埋嗰6分會唔會好啲啊？或者去到41-2分啦，其實跑嚟你1200米最好。千杯12檔難跑啦，咁啊其中一隻 Playing God 啦，但係之前嘅 Playing God 就退咗役啦，因為受傷，我諗難啲啩呢組度。順善寶本身第5選，但係諗下我揀咗隻良寶，唔係揀咗隻咦，係補入嚟啊？呢隻咦定係點啊？哦 ，OK， 我明啦，因為我又係用咗呢個報名表，用咗報名表我就去做貼士啦，所以我揀咗良寶冇揀到佢，咁所以咧依家諗下咧，要揀翻佢落去啦，擺翻落第5選啦，就係咁樣啦。因為我喺個排位表出嘅時候，之前咧我已經揀咗馬啦，所以依家要擺翻順善寶落去。但係其實咧，如果要我揀順善寶，我不如算啦，揀順善寶都唔揀枕頭之星啦。好啦，呢場馬啦，邊線馬啦，不勞而獲啦，品德寶寶啦，順善寶啦，再邊線啲嘅就會係天下寵兒啊、枕頭之星啊呢啲馬啦。我覺得明顯地好啲嘅就係2-3啦，飛龍在天同埋天火同人啦。唔好意思啊，因為我太早揀馬啦，咁但係就搞到咁咯嚇，唔好意思。咁就嗰個初選係有啲轉變嘅。我啱啱都見到另外第6、第7場咧有個重複咗，我係錯咗嘢嘅。第6場啦，4班1200米快馬都多嘅，咁但係咧咁啊見到獵寶勤會快咯，其他馬仲有邊隻快咧？真係唔敢講。咁但係就好似會唔會係有得去講下價啦呢場馬，咁我好明顯就錯咗啊！呢場馬係唔應該有隻北海道喺度嘅，咁所以我一陣間會改翻，我會揀翻隻建七群英內第2選嘅。好啦，1號馬呢添開心先啦，雖然排11檔啦，但係佢夠前速嘅，佢夠快嘅，唔需要留後跑啊。1000米當然好過1200米啦，但係4班我話上次一落班就排咗1檔咧，可以爭到個 Q 啦。今次對手更加渣，1200米咧佢更加喺前邊咧，佢可以喺外欄啦，喺外碟咧應該可以守到2-3位嘅，喺呢組度可以贏馬。過關勇士起步好似冇之前咁好喎，快佢喺個新馬賽時跑得好啦，再出嘅時候喺場即係插班之後咧，佢就喺場黏地咧喺個條件限制賽度咧就跑咗個第2名嘅，
對住啲同齡馬啦，上場再都係跑嗰啲賽事咧，都係麻麻地。會唔會係隻馬進度上3歲仔可以谷得緊要咧？就係有少少徘徊啦。我驚今次即係當然咧，用麥道朗排10檔，應該佢都照同你砌，照同你追，但係驚追唔切，我寧願搏佢追唔切，會唔會好啲啊？擺入第5選咯。起碼呢隻 Sweetness 仔咁就好似係未 ready 嘅隻馬，好似未 ready， 遲啲先啦。運來勇士跑泥地會好啲。草地1200米當然咧曾經贏過啦，曾經跑得好過啦。草地1000米贏過啦，嗰時放頭，但我講咗好耐㗎啦，我都話呢隻馬咧泥地1200米好啲嘅，上季贏馬一啲都唔覺得出奇嘅。跑 pace 嘅時候都一啲唔出，20幾倍又照中嗰陣時，好記得嘅嗰場馬。後追㗎嘛，咁好記得嗰場馬係條 Q 好好分嘅，入隻黃龍飛象，唔知有300幾蚊單 Q 俾大家嗰日臨場。但係近況麻麻地咯，紅前都12檔難跑咯。第6場就第6號啦，6號馬呢隻英勇名區啦，咁就排喺1檔，但係見到佢就近況麻麻地，而且未夠。而且真係唔中意 Headwater 你嗰種下線夾呢隻 Swiss Ace 啦，可能要持續少少，但係泥地會好過跑草地。星之願狀態有，評分應該有優勢，鬥志鮮明，後追睇追唔到第3名，贏你應該比較難啲，因為佢被動啊。翠湖烈風講咗好耐，我都話呢隻馬咧，其實佢係上季追過啲對手咧，佢係追過啲力弱對手，佢唔係話特別勁，佢場馬追少少㗎啦。最近期試過一課集都唔係好近期，10月20幾號嘅時候咯，稍追咯，騎落去肯追咯，但係慢時間咯。我驚佢排2檔啦，起步一慢咧就追唔切啦。建測群英之前嘅第2名叻嘅，跟住之後輸咗3場咧就跑得麻麻地，但係成日都跑得近咯。今次跑1200米繼續咁，應該雖然減咗2分俾佢啦。由黃志宏咧就轉咗田泰安嘅。建測係似係搏殺，所以我擺翻落第2選，即係馬狀態喺度嘅。列寶勤前置咯，去賺咯，冇特別嘢講噶啦。3、4重彩腳啦，亮寶我應該係會唔會係揀呢場馬？我頭先嗰個就完全做錯嘢咧。Anyway 啦，亮寶喺呢組度咧，佢係應該係可以做到啲位置嘅機會啦，但係只係位置機會。上次係肯追嘅，我喺佢同隻過關勇士之間揀，我諗我會轉一轉咯，我要隻亮寶啦，係我要隻亮寶啦。我諗我做錯咗好多嘢喎，今朝早發夢我就淨係亮寶喺呢組度嘅，咁咧我就會擺翻我第5選，因為上場咧佢個追勢咧係唔錯嘅，但係我覺得係邊線馬啫。勁進奔騰睇唔到有任何亮點住，揀唔到。幸運愉快補出嚟可以做 Q， 可以拖嘅。恆德天下未 ready， 睇完細馬啦，咁呢隻添開心啦，我覺得佢喺前面走咧會好着數。揀腳啦，星之願、建測群英，能力上可能好過列寶勤，所以擺喺第2、3選啦。列寶勤前置位置馬啦，亮寶擺落第5選，因為上場追近咗少少。另外你話啲邊線馬，另外仲有2隻邊線馬啦，運來勇士啦、紅前道同埋隻過關勇士。但我對於添開心嘅信心都幾，即係我應該個機會我都幾睇好嘅。好啦，第7場啦。4班160米有隻非凡時刻喺度排12檔，應該都留唔住啩，估計捕捉會正常嘅。1號馬醒目先驅啦，3班唔夠跑落翻嚟4班啦，咁已經交代晒有餘啦，季內都攞到50幾萬獎金啦。咁佢喺160米上季贏過馬，贏完馬之後咧就唔得。今季跑咗1次160米咧，嗰場馬咧就騎落去有少少均速啊，咁當然對住啲對手係強嘅，所以我有少少覺得可能係唔係佢均速係對手強嘅，嗰啲係全部3班馬，佢係一隻3班尾4班頂馬。今次要流放好好啦，但係董榮朗未開齋啦，冇可能揾佢行頭嘅，所以照擺落第2選啫。上季贏馬嘅時候咧，我就估佢唔夠氣嘅，未係應該咁講，估佢未夠氣，但係佢照贏馬嗰陣時咧就贏馬時係67蚊贏馬，就贏我嗰隻神驅馬靈單 Q 嘅。當時咧醒目一樣神驅馬靈讓6磅，今次一樣20磅，咁所以咧，我覺得神驅馬靈可以反先啦。首飾悟空越嚟越好，上季跑泥地都見到佢有走勢，而且落飛嘅。咁草地當然冇問題啦。神貨方面咧，見到佢咧最近期試集好咗好多，但係騎落去咧都係明顯地仲要熱下身咯。出去線風評分係冇乜優勢，但係減7磅咪有優勢咯。上場係純粹個磅啦，有狀態啦。咁哎呀唔係撳錯掣添入。咁上次跑到第2名啦，翻嚟就可以頂到，即係過到嗰隻即係同隻長勝將軍啊，同埋隻康昌之星去鬥啦。竟然佢可以捱到尾嘅，因為佢係減7磅幫到手咯。今場馬都係一隻邊線3重彩腳，因為咧佢冇乜評分優勢啦，用黃寶嚟騎落去都係一隻位，應該係位置馬。北海道咁用阿潘頓野飛啦，第一
第二樣嘢跑咗3場啦，上場跑到第4名，均速翻嚟咧係賺晒翻嚟嘅，賺得好緊要翻嚟都輸嘅。好啦，復翻課啦，10月15號之後咧，咁佢試一課習啦，輸俾發財先鋒，發財先鋒係嗰組就係慢時間嚟嘅，佢咧完全你捉到11隻，佢冇試俾你睇嘅，咁我都唔知究竟有幾多料。咁但係咧，我用翻佢嘅往績去計啦，喺呢組度邊線馬咯。戰寶呢隻 Two Down Hot 個仔，亦都係 Two Down Hot， 暫時 Two Down Hot 好似係咪最好係我嗰隻啊，係呢隻啊，暫時係嘉應騎兵識贏嘅暫時。咁啊，見到佢就未 ready 咯，隻馬當佢未 ready 先啦，唔知有幾叻啊呢隻馬。非凡時刻係與龍共舞嘅 Half Brother， 應該跑長啲會好啲，但係始終佢淨係跑過一個位置啦，成日都即係谷草應該會 OK 嘅，但係1200上1600米，我成日都話我唔中意呢啲安排嘅。我覺得12檔用奧爾文，除非係越走越順嘅啫，如果唔係應該難啲啩。冷門啦，大冷腳啦，因為佢前次嘅啫。君志勝上次有個老友唔知點解揀佢，我真係諗唔明㗎，因為之前嗰場咧佢係中段踩一踩咧咁就 OK 咯，但係上一場咧用潘頓都係12倍，我就真係唔中意嘅。我覺得係45分留下馬先啦。第一、第二樣嘢就好似隻馬就進度上麻麻地。有威四海應該未 ready 嘅呢個 road 個仔嚟啊！我講咗好多次 road 呢個種咧，一係好叻，一係就好慢嘅。本領非凡，你冇得唔揀翻佢啦。評分上49分有優勢，係人都知道4班頂馬啦。近3場都跑得唔錯，狀態初起都跑得咁好啊！上次咧跑泥地初跑係咪初跑？唔係初跑啊！總之跑泥地都可以追到個第4名啦，係叻嘅。嗰個第4名算係叻，可以頂住街斗星馳啦。咁所以我覺得佢呢組度咧有預計快步速咧，佢可以爭位置，但係計馬咧未必有隻隨月旋風咁 fit。青春力量。需要靠慢步速去賺，5班好啲，4班就喺邊線腳。咁啊計邊線腳之後，喺北海道同佢之間揀，我揀擺咗呢隻馬落去第6、7選嗰啲啦。我覺得佢1650米啦，佢上次排咗個一檔賺得好緊要啦，都輸嘅。咁所以再之前睇翻呢1650米啦，排12檔，亦都係慢時間，佢要慢時間先得咯。呢組應該冇慢時間。開運王上場係非常之吸引眼球嘅，坦白講。吸引眼球，唔知點樣追到上嚟嘅呢隻馬，但係又係嗰樣嘢啦。1200上1600米唔中意，血統上咧冇問題嘅，應該血統上佢應該可以跑到1650米，肯追嘅，進步嘅。上次排一檔咧，追落去係 OK 嘅，慢步速慢時間之下咧，佢可以追到個第5名咧，嗰個第5名我覺得係幾出色嘅。血統上咧去到1600米，冷門腳第7、8選嚟嘅呢隻馬，上場肯追嘅啦。神駒馬寧啦，咁啊季內都跑咗4場，減夠分熱夠身啦，我就搏佢熱夠身嘅啫。上場嗰個泥地當然係擺明唔啱跑啦，我都講咗好多次泥地係唔識跑嘅，唔中意嘅。之前嗰場1600米咧，咁就均速翻嚟啦，俾人夾一夾啦，跟住就跑咗第6名啦。咁但係預勢好好嘅，我淨係覺得佢好似狀態好咗啲啲啫，但係唔知點解啦，唔跑場5班，跑場4班啦。轉頭再研究一睇下會唔會先啦。5班1650米，5班1650米，五棚至馬房就係出隻旋風傳奇，咁可能因為呢個原因啦。但係我覺得唔係旋風傳奇機會好，但係都要俾佢出㗎。咁輕磅亦都好啊，城區馬力，我就搏佢跑得翻嘅啫，就搏到佢今次有快步速啦，守住個3、4位啦，走得輕鬆咧就唔好放頭啦，唔好俾人頂3碟啦。佢有權可以入圍嘅，可以爭下嘅，直情係。後備馬超開心，一隻本身外地嘅方唔算好強，而且嚟到香港未適應嘅馬啦。風雲曾經贏過馬，但係近況麻麻地。睇完細馬要揀嘅馬啦，卓越前鋒啦，醒目先驅係位置馬，兩隻都係啦。北海道亦都係啦。冷門我會覺得呢隻非凡時一定要拖翻，因為雖然佢係跳程，但係喺前面走得佢嘅啫。本領非凡係位置馬啦。開運王冷腳啦，神驅馬寧，我覺得佢今次係正頭正路，可以搏佢進步嘅馬咯。40分係根本好着數。即係大家見到佢上季俾人頂幾鑊外碟嗰陣時，嗰啲對手幾強㗎啦。咁有得跑咪跑下咯。咁但係就落5班當然更加惡啦。但係喺4班冇理由唔夠跑，希望今次能夠跑得翻啦。第8場啦，3班1200米啊，有隻係我 mark 低咗嘅馬要跟進，所以我揾佢行頭啦。步速方面應該會正常嘅，因為馬囂張啦，排10檔係呢樣嘢驚一驚嘅啫。但係上一場呢，咁用阿鍾易禮啦，亂咁跑啦，即係咁求其跑啦，都如勢非常之好嘅。翻到嚟呢，爭啲可以攞到四龍彩腳嘅，但係手到齊來都捱到尾。咁但係翻嚟輸半個馬位俾手到齊來，佢係蝕晒翻嚟嘅，包尾追上嚟，嗰個勢係追得勁嘅。咁潘頓即刻立嚟跑啦，得唔得㗎？唔知㗎 ，PP 嚟㗎嘛，10檔追落去，如果跑得出上場水準喺呢組度呢，夠爭㗎。
二號馬金牌活力上季就搏得多啦，浪咗分上嚟咧，上季贏咗2場啊嘛，64分浪咗上嚟72分咧嫌浪，我諗要65分樓下先得，而且上年係 fit 過依家好多嘅，咁啊上年排12檔都識贏啦，但係今次咧排11檔啦，我諗難啲。三號馬魅力寶區用布文去同你試下呢啲馬有冷門嘅位置嘅，呢隻馬咧佢係評分係太有着數啦。當然啦，跑咗好多啦，已經上季搏咗好多場都未交代啦。但係96分落到嚟依家69分，即係減咗成27分啦。上一場咧抹咗佢啦，當冇跑過啦。但係前嗰幾場咧都跑得好近嘅。12月22號之後咧，我記得咧佢有係一加油站啦，冇試俾你睇嘅，狀態冇問題㗎，所以我覺得喺呢組度咧可以繼續爭位置。豐盛轉咗馬房，明顯地係幾好嘅，但係得個幾好咯。上季成日都後追一段仔，今年都係啦，估計佢哋都係後追一段仔啦。不過呢個馬房試習試得好，真跑會點呢？大家都要估噶嘛。用麥道朗似係會搏殺，但係對手比較強，位置馬。中城名區呢隻 Better Than Ready 嘅仔啦，喺外地跑3場贏3場嘅，喺 Toowoomba 啦，當然啦，嗰個水準係比較低啲啦。但係跑3場贏3場喎，咁幸運派賽咪又係 Toowoomba Guinea 嘅冠軍，3班都識贏啦。最緊要一樣嘢，試習好走勢，當然啦泥地啦，咁啊佢好輕鬆啦，時間 OK 嘅。再之前啦都係泥地啦，亦都係贏嘅，留住嚟跑都得㗎。再之前試草地啦，都係贏嘅。咁所以呢隻馬感覺上好似一隻幾多才嘅馬先啦。第二樣嘢狀態嚟得唔錯，用阿梁家俊都似係即係阿全哥搏殺嘅手法嚟嘅。喺呢組度啦，雖然有正常步速，但係佢排2檔啦，可以好機動㗎。喺呢組度可以爭 win pay。日前先喺草地跑1200米咧，3班65分樓下都勉強拖下腳，67分就真係拖唔到腳啦。佢之前濕萬地嗰場當然中啦，咁啊當然啦，如果跑好少少可能有 Q 添啦，輸俾次地神區冇辦法啦，就位置 Q 都唔差嘅，5搭6都有125蚊嘅。諗下如果係嗰條正 Q 幾多錢啊？激到我嘔血嘅。咁但係唔緊要啦，先係43倍嘛嗰陣時。冷門分子咧，但唔落越難啲咯，咁所以揀唔落。太子有諗過擺落去貼士度嘅本身上場咧，一邊慳埋啦，時間 OK 啦，進步緊嘅馬啦，隨時嚟料嘅馬，但係唔知邊場同埋隻馬咧似好非好，都話佢第一次試就試得好好，但係之後試得麻麻地，有少少擔心佢嗰個適應未好適應香港。今次會近嘅馬房咧，亦都有馬配合而嚟，投注大彩前一定要掕翻一票。我覺得今次可以4455嘅。團長好啦，咁就外地方 line 唔強啦，跑咗6場1 win 3匹喺格寶贏馬，跟住喺 Sandown 睇到輸好遠啦 ，Benchmark 64，之後喺 Moonee Valley 亦都係近，即係鬥咗第4名啦。Pakenham 60 Benchmark 64跑咗個第3名加眼罩嘅。純睇呢個方 line 3歲方 line 咧，3班65分樓下馬，咁啊果然啦，依家係64分啦。冇睇錯喎，我啲評分啊，我同啲停訪員睇嘅都差唔多啦。咁就試習麻麻地肯走咧，因為佢算係幾熟咯隻馬，但係就唔係一隻好叻嘅馬主咯，狀態初起嘅啫。有愛心得上季識贏馬都偷笑啦，幫我攞特別獎金，咁啊繼續俾阿山公去追下啦。但係隻馬上季贏馬時候 fit 過依家好多嘅，上場肯追，其實狀態係完全冇問題，真係完全冇問題㗎，排一檔。今場馬睇下會唔會可以慳埋爭到個 pace 啦，但係我覺得好似隻豐盛 fit 過佢啫，不過我諗下咧，豐盛算啦，我不如要翻佢啦，跑到第5算啦，我再改埋呢場貼士啦。我諗下佢可能喺一邊賺喎，因為佢狀態係好過豐盛嘅。展鴻威冇得唔揀佢噶啦，係人都知佢3班位置馬咯，1200米前嗰場都追得非常之好，不過跑得非常之好啦，前置捱到嘅。咁但係嗰場馬前置馬賺晒嘅，咪好過以前好過1200米，但係依家隻馬落腳慢咗少少咧，守住好位跑咧，1200米可能更加啱，排4檔可以爭 Q 嘅，超霸性爭1分落班，應該偉達會識得落班先用啩，唔會亂咁嚟啩，我估計，咁所以咧搏佢會啦，好節拍，冇揀到佢純粹因為一個原因12檔嘅啫，5歲仔咁啊新馬啦，上季終於贏馬啦！見到佢係有能，見到佢係好明顯係一隻有能力嘅馬嚟嘅。見到佢咧最近嘅試習咧唔差，前次翻嚟唔差，但係今次咧佢排咗個大外檔，我寧願搏佢唔得㗎咋。但係投注上一定要揀翻佢咯。我排序上我喺佢同豐盛之間啦，豐盛啦佢咧有愛心得係呢幾隻馬係5、6、7選嚟嘅，同埋太子都係。睇完晒馬啦，中城名區我係膽嚟㗎啦，唔諗咁多啦。腳方面咧，魅力寶區係淨係限於拖腳，千祈唔係重視，唔係重點分子嚟嘅。展鴻威都係位置馬啦，再揀腳啦。囂將上場追得好勁啦，
魅力寶區講咗啦，豐盛啦，有愛心得啦，太子啦，好似拍呢啲就係邊線馬。我諗我淨係會建議中程名區 WinPay 同埋上下射孖寶咯，因為太多腳啦。尾場賽事3班1650米啊，呢場馬就係、步速會快嘅，因為馬我做到啦，上場係純粹贏騎師嘅，評分78分冇晒優勢，上場贏騎師係走位非常之機靈，因為慢步速佢中段踩油，咁咪彈得咗人咯，係咪？咁啊頂到隻連冠王，但係咧就會唔會可以再打搭再跑多鋪？唔敢講，因為今場馬快步速嘅，咁但係咧佢係狀態 OK，評分冇優勢，可以爭4重彩腳。2號馬南區之星潘頓繼續跑啦，簡尼跑啦，上場佢可以均速咁，但係跟住好位，跟住一騎係彈甩你啦。然後咧中堅分子有財有勢，但係學生喺呢組度咧仍然可以爭，但係執咗12檔就難跑咗。睇下可唔可以游到去個中碟5、6位啦。如果唔係咧就難啲，擺翻我第二選擇 fit 嘅隻馬。自用名區用布文就唔係潘頓，但係咧潘頓同佢跑嘅時候咧，1650米非常之好嘅，而且佢上季1650米啲時間係非常之快。1800米上場咧，我覺得佢可能係真係唔夠氣嘅。10月15號之後冇再試啦，冇再跑啦，但係咧佢係狀態非常之好嘅，仍然。我覺得佢雖然冇乜評分優勢啦，但係喺呢組度前置嘅話，佢可以賺到尾咯。1650米係有好高能力嘅，時精準狀態冇問題㗎，75分係個問題啦。見到佢就上季贏咗63分啦，再69分贏咗馬啦。但再睇翻咧之後就好似無以為繼，最近嘅試走咧翻到嚟麻麻地，我覺得佢可以再好啲。我驚佢冇乜評分優勢啫，佢一定同你跑嘅排一檔，應該會守喺隻智勇名區後邊，會賺咯，但係4重彩腳啫。非凡豪傑上季用得幾多下，咁啊贏咗2場交代晒啦，今季2場求其同你跑啦。咁我一路都覺得佢外國方班其實係試站未輸過啦，真跑未輸過，但係睇佢方班就未必係隻話好高班嘅馬嚟嘅。我一路都估係3班馬啦。咁佢跑咗2場，過翻嚟去跑贏馬路程啦。最近嘅試課集輸俾中城名區行啲咯，咁但係就好似狀態都唔係上季最好嘅時候。勇霸龍延長啊，真係原來狀態74分嗱，66分贏完馬啦，嗰陣時好鬼醉啦。之後跑3場都真係麻麻地，上場究竟佢係唔夠氣啊，定係點呢？佢有追少少喎，喺入邊追上嚟少少喎，問個預勢啊，同大家睇下。我頭先我諗過，我冇擺翻呢隻馬落去冷腳度，但係諗下係啦，佢追過立百村，但係一個勢頭呢，拉屎幾步係咪前面有馬都係收停呢？我唔講啊。第一隻馬會係冷門分子嚟嘅，咁所以我諗下，既然冷門分子，不如揀隻凡凡有預人，即係贏開嘅啫嘛，我冇揀到佢咯。咁但係我諗下咧，不如進取啲啦，要呢隻啦，就唔要隻我做到啦，博嗰啲我做到咧就冇評分優勢啦，我要呢隻啦，勇霸龍擺落第4選啦，99圍攻啦，咁就冇乜評分優勢啦，喺3班初出嗰場竟然可以跑到第2名，之後2場都快慢步速都唔得。10月22號之後冇再試習，狀態冇問題，係評分冇細嘅啫。排6檔用黃志雲減5磅，睇下可唔可以喺前面賺啦。但係我覺得一定掂，可能 fit 過佢咯。純粹揀啲一定掂嘅啫。暴風之子會喺前面走啦，但係快步速嘅話唔係話咁 OK 啦。我再重申一次啦，上季佢贏嗰場3班賽咧，唔算話好勁嘅。我坦白講，我覺得嗰場馬咧，可能啲馬跑到攰咗。佢贏落萬老窩當然好啦，但係步速只係正常，佢係賺晒翻嚟咯。我覺得佢可能要減下分。阿基拉亦都係另外一隻前置馬啦，上場開始都要跑翻近啲啦，但係1400米都係輸嘅。佢可能跑翻呢個嗱，依家佢喺2班啊，曾經2班都識贏馬，上季啊減分啊，91分減到落嚟，而家65分，開始越嚟越近。但係會唔會依家嗰個老咗啲咧？會唔會跑1400米好過跑1650米咧？我係咁樣諗咯。前季跑1650米好鬼準嘅，但係上季跑1650米咧，就跑咗2次都係麻麻地嘅。今年跑咗1次，翻到嚟 OK， 但係我感覺上排11檔非常之難跑，一定掂夾硬揀，純粹因為佢個 fit 字啫，純粹因為 fit 字留住嚟跑就得啊！依家咁今次排5檔咯，我估佢會守好位喎。今次隻馬太 fit 啦，咁所以我照揀翻佢咯，就係咁簡單。但係位置馬喺3班未證明嘅。
凡凡有餘連贏2場啦，咁啊呢隻馬就轉咗馬房之後咧，其實之前喺上手馬房都已經見到隻馬有能力噶啦。上場馬好難追之下，俾佢追過咗見七群英啦，叻嘅喎。再前一場啦，嗰場馬咧就見到佢係慢時間慢步速咁樣翻嚟係贏啦，唔算話好勁啦。咁但係上場馬係叻咯，所以今場馬有預計快步速之下呢隻馬好 fit 啊！我照擺翻去第5選，勁好運不嬲都係跑啲4班着數啲嘅，跑3班唔係好夠跑，上場係賺晒翻嚟嘅一檔啦。佢贏隻古惑大師之後都係贏唔到啦，而家走晒樣，所以上場嘅水準咧有少少懷疑，佢係賺地嘅前置嘅咁啊，所以我覺得今次排10檔咧難跑咗咯。粵港支區應該未 ready， 睇完晒馬啦，機會馬我淨係噏晒 number 先啦，1、2、3、10、11會好啲。邊線馬啦，4、5、6、7、9、12，講咗咁多嘢啦，你都知我會講咩噶啦？呢場馬最好都係睇啦，因為好多變數。南區之星如果一個唔覺意攝到個好位咧，就可以叫糊。但係如果佢可以立心留住咧，跟住喺彎位600米左右踩咧，呢隻馬都有機會嘅，因為呢隻馬明顯瞓喺手。呢場賽事我就棄權啦，因為比較畫得死少少嘅話咧，我諗唔好話得死咯，我覺得機會低少少嘅會我做到時時精準，非凡浩傑，捕風之子嘅啫。好啦，咁啊睇到去到呢個連馬師分場表方面啦，廖康明馬房有一場馬頭馬領先緊嘅，佢嗰手馬我諗比較好啲，會係星之源同埋展鴻威呢兩隻邊線馬啦，勁好運非凡時刻同埋枕頭之星係更加邊線嘅馬，希斯馬球王位置東方魅影位置。已經贏得見測精英有權爭 win pay， 有愛心得位置冷門腳啦，又有嗰隻99圍攻同埋青春力量。白馬房出3隻飛龍賽天全日嗰隻咧機會比較好啲噶啦，已經文家良馬房魔法速遞贏得啦，應用名區有權應該唔得啊呢隻馬有權爭 QT 嘅會係品德寶寶啦，有運行我會拖翻4龍彩腳，因為見到佢越嚟越進步嘅。集成馬房方面重創到你順線保衛位置啦，過關勇士係邊線啦，好似派係邊線啦，凡凡有餘都係邊線，成手邊線馬。告東尼馬房我諗囂將全日最好咯，加州活力未跑得翻，阿基拉冷腳，賀賢馬房出3隻，北海道位置，盛世威風冷門位置，翠湖烈風邊線馬，無畏傑馬房妙玲瓏邊線，開運王大冷腳，呢馬上場真係好好走勢，非凡浩傑次係未得。羅富全馬房活力精神位置，亮寶邊線本領非凡位置，中區贏得南區之星有權爭，可惜個檔衰嘅啫。偉達馬房信義係邊線馬，志旺財係邊線馬，天火同人有權爭邊批，超霸勝同埋揚威4可以減壓分。黎超星馬房出4隻，豐盛係一隻邊線馬，勇霸龍邊線馬，我以前覺得佢係一隻中距離馬嚟嘅，咁但係上場話俾我聽佢應該咁講啦，上場佢慳晒，佢冇乜點證明俾我睇啦。我睇多次頭先嗰場如勢，我覺得俾多次機會佢啦。成峰位置馬冇評分優勢咯。呂健威馬房就江南勇士係邊線馬，因為對手太渣。天下就因為個檔關係咯，俾個位置即係拖下腳啦，其他馬麻麻地嘅。智勇名區有權爭下啦，因為1650米係最佳路程嚟嘅。姚本輝馬房啦，我諗掂係冷腳啦，時間波係全日最好啦。五盤次馬房超旺財冷腳啦，添開心贏得啦，陳區馬寧贏得啦，我做到同埋太子係邊線馬。鄭俊偉馬房3強有權爭啊，對手唔強，頭場賽事不過最好唔好玩啦，佢明顯隻馬起咗噶啦。睇下隻馬能唔能夠克服到4班啦，3班唔敢，真係唔睇好啦。金牌活力好似唔係最好嘅時候咯。徐以石馬房暴風之子可能要減分，電信驕陽亦都係成手馬都唔似樣。蘇慧賢馬房出4隻，始終如一，我諗係跑唔翻嘅。星木線區全日應該最好嗰隻，但係10檔睇下最勁啦，團長好未夠。蔡約翰馬房勁者邊線，聶寶勤邊線，首飾悟空邊線，魅力寶區邊線馬。貴福特出兩隻馬都係邊線馬。丁固龍馬房出3隻馬都麻麻地。葉莊馬房紅望繽紛今場馬會睇多少少，睇下可唔可以追得近少少啦。歐洲傳奇邊線馬啦，不勞而獲都係邊線馬啦。運來勇士都係邊線馬，呢兩隻啦，黃牌同埋有優先出賽權嘅，擺明係要攞嚟跑嘅。睇下呢兩隻馬會唔會今次會進步啲啦？睇完歐洲傳奇同埋紅望繽紛，大概估到噶啦。尤達榮馬房方面啦，交學費位置馬，無極勇士有權爭邊批，焦點有權爭 QT，街燈
邊線馬時時精準，好似未係最好時候，同埋評分我驚嫌浪啫。占寶應該難啲嘅，唔好意思啦，因為我今朝早我早起身啦，我就用嗰個報名表就揀咗啲馬，咁所以咧我就今次有幾大嘅轉變嘅，要修正翻嘅，咁所以咧我就改翻個初選先，咁啊希望大家贏多啲啦，拜拜。